Hello，今日嚟睇和風太和風村嘅一個舊長型嘅，間咗3間房啦。咁睇下呢度係個廳啦。咁呢一排一式過去咧，1、2、3係3個房嘅。咁呢度全部可以睇到，全部都係嗰個珍珠白色嘅木板間房嘅。咁先睇下呢個客廳啦。咁入門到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鞋櫃啦，咁都係有做完嘅。咁呢度係玻璃門啦，可以通過去嘅。咁顏色都係做咗個珍珠白色同埋個灰色嘅台面去襯嘅。咁呢度咧係一個梳化位啦。咁梳化位頂度咧係做咗一個吊櫃嘅，都可以擺埋啲濕濕碎碎嘅嘢啦。咁呢個位置係一個餐台位置嚟嘅。咁呢度咧係一個餐邊櫃啦，都可以擺啲濕濕碎碎嘢啦。雪櫃係擺喺呢度，喺冷氣機下低嘅。咁睇下廚房呢邊先。咁廚房咧係拆咗原先個門，咁做翻個 PD 門嘅。咁入邊都位置都係咁，即係做咗 L 型嘅地櫃同埋吊櫃啦，都係灰色襯埋個珍珠白色嘅顏色，同埋個廳嘅都係一雙烏型噶啦。咁出嚟呢度露台啦。露台呢度咧本身係露台呢度咧本身係有一埲牆嘅，呢度係拆咗佢，然之後通過嚟做咗個房嘅。咁呢度咧就浴室就基本冇喐嘅。咁出邊咧就係做翻個洗手台，同埋頂係一個吊櫃嘅。咁頂頭咧即係做咗一個櫃包住個煙機嘅管咁樣通出嚟嘅。咁呢個鋁窗咧係重新換咗。重新係做咗個新嘅。咁浴室咧基本都係做咗個 PD 門啦，仲有一個假天花嘅。咁其他基本上就係冇喐噶啦。露台呢度咧，呢個係一個洗衣機位啦。咁頂頭咧係擺咗一個晾衫嘅架喺呢度嘅。咁呢露台呢度成個鋁窗全部係換過，重新做新嘅。咁下低呢度都係一樣重新做過嘅。咁睇下3間房啦，1、2、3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嚟嘅。主人房出邊呢度咧係做翻一個窗，可以咁對住呢個窗口，呢個風都幾大嘅。咁呢度係做翻一個窗啦。咁呢個門口入去睇睇，呢度係一個趟門嚟嘅。咁主人房咧係全屋都係做翻個地台嘅。咁呢度係一個灰色嘅衣櫃啦，顏色其實都係同廳啊、廚房嗰啲係一樣噶啦，都係一雙烏型嘅。咁呢度主人房都係裝咗一部冷氣機嘅一個露台，地台床都可以擺嘢嘅。呢個第一間房啦。咁呢度係2間係兒童房啦。兒童房嘅話咧，可以睇翻佢顏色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淺藍色同埋一個白色，都係同個廳嘅，一個係珍珠白嚟嘅。呢個藍色就係淺藍嘅，即係有啲唔同，有啲兒童嘅 feel 咯。咁呢度咧，因為出邊露台嗰度咧有留翻個位擺個洗衣機嘅，所以咧呢3間房嘅位置有少少，都仲要做埋個書台啦。講有少少唔夠，咁呢個梯咧係要搭埋呢個書台先至上去上層床嘅呢個位置。咁位置有限都係冇計噶啦。咁呢度都係一個書櫃衣櫃可以用嘅。咁頂咧可以睇翻上去一個冷氣機，係分咗2間房都可以用嘅。咁隔離都係做咗一個淺嘅一個架，可以擺啲濕濕碎碎嘅嘢啦。咁床嘅下低咧都係做翻一個淺藍色嘅吊櫃嘅，都可以擺埋啲公仔啊，都幾好睇啊。呢度係一間兒童房啦。咁睇下第2間兒童房。3間房都係趟門嚟嘅。咁咧都係一個客廳嘅白色襯埋一個紫色嘅顏色嘅。咁呢度係女仔房啦。咁都係下邊係地台床，上邊係一個上層床啦，都係書台搭埋樓梯上去嘅，都係一個衣櫃啦。就係咁，2個兒童房嘅佈局係一樣嘅，只不過顏色唔同啦。咁睇翻呢度啦，係入門口嘅左手邊，即係房間出口呢邊啦，係做咗一個換鞋凳嘅。咁呢度係做翻啲洞品啦。咁啲櫃可以根據自己需求去擺嘅。咁個電掣位都係裝到個櫃嘅面上嘅，頂都係一個吊櫃。
咁呢個一個電視機位啦，咁頂係用加厚嘅板做咗一個架，可以擺埋啲裝飾品嘅。咁下低一個電視位，對面就係梳化位啦。咁樣全屋間咗3間房啦。